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嚟咗一間開張都唔夠一個月嘅一間泰國菜館，叫做泰茶飯。嗱，先講講佢個地點喺邊啦。佢咧就位於喺大埔嘅邦泰路1號大埔廣場60號地下嘅地鋪嚟嘅。咁呢間鋪頭咧，我幫襯咧，我發現咧第一樣最好食係海南雞飯。咁啊，佢啲飯咧嗰個質感好好啊，煲個飯煲得好好。第二樣嘢我覺得最好食咧，就係佢啲串燒。我就叫咗個串燒雞啦，同埋串燒豬啦，即係好入味嘅燒得。咁另外我又叫咗杯泰式嘅青檸梳打，啱啱好。又唔會太甜，幾好飲嘅。